咁另外咧，所以咧就係喺我哋平時嘅飲食入邊咧，盡量就煮餸啦，我哋有時中意中國人煮餸咧，中意落啲糖落去，令到啲肉腍啲啦嚇。咁其實嚟講呢個咧就盡量我哋都要避免啦。咁有啲咩代替品咧？其實我就會建議落水果，因為水果其實都有鬆肉嘅作用，譬如奇異果啊、菠蘿啊等等呢啲，其實都有鬆肉嘅作用嘅。咁其實我哋就會建議你情願係用水果代替避免代替咗你普通嘅砂糖去增加食物嘅鮮味啦。同埋另外嚟講咧，就係平時我哋出去飲品嘅時候咧，就係飲嘢嘅時候咧，盡量就係即係走糖或者少甜啦嚇。尤其是之前喺食物即係個嘅食物安全中心佢都做過調查啦。其實香港嘅一啲茶餐廳嘅飲品咧，個糖分咧嗰個熱量係好高嘅，一杯咧就已經高過我哋一日所需要嘅攝取量㗎啦。咁而另外嚟講咧，我哋平時咧有飲水，即係一啲果汁嘅時候咧，就盡量嚟講咧，我哋建議其實你飲新鮮果汁多就好過你係飲一啲普通咁樣現成樽裝罐裝嘅，因為好多時佢都可能會加咗啲糖落去嘅嚇。咁同埋另外有時我哋可以用代糖去做即係增加嗰個嘅甜味啦。咁同埋頭先我講過升糖指數啦，餅乾嗰度咧咁咩叫升糖指數咧？升糖指數咧其實就係一個嘅指數咧，去計算一個食物食咗落去之後咧，究竟佢令到個血糖上升嘅幅度有幾大嘅？咁如果上升幅度大嘅咧，我哋叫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啦；升糖嘅上升嘅幅度咧係細嘅話，我哋叫做一個嘅低升糖指數。咁點解咧？因為如果食咗即係呢種高升糖指數嘅食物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咧就係個胰島素分泌要多啲啦。咁但係問題嚟講咧，就係你經常性食呢啲嘅話咧，亦都會令到我哋嚟講咧對個胰島素嘅需求越嚟越大，咁從而嚟講增加我哋嗰個嘅胰臟嗰個嘅負擔嘅。咁調翻轉嚟講，如果我哋食一啲低升糖指數嘅食物咧，我哋對胰島素嘅要求咧就減低咗，咁啊減低咗我哋個胰臟嘅負擔啦。咁咩為之低升糖指數嘅食物咧？其實有啲即係頭先講過嘅就其實係有熱量嘅食物啦，其實唔係全部都會升糖嘅。咁脂肪同埋蛋白質咧，雖然佢係含有熱量，但係其實呢兩種嘅食物咧係唔會升糖嘅。但係因為嚟講佢哋都會含有熱量，我哋都要控制啦。但係而家澱粉質嚟講咧就會升糖嘅。但係澱粉質裏邊咧，我哋分開好多種，有啲就真係屬於叫高升糖指數，有啲低升糖指數嘅。例如嚟講白米啦，係比起糙米同埋紅米咧個升糖指數係高好多嘅。咁而另外一啲果粒比較大嘅食物，個升糖指數比較低。即係咩叫果粒比較大咧？或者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講米同埋粥，米嘅升糖指數咧就係低過粥嘅，因為粥咧佢係中意加，因為經過煮嘅過程咧，令到佢嗰個嘅米嘅果粒咧就細咗，所以佢升糖指數咧就會增加咗啦。而嗰個米咧就升糖指數對比嚟講就會高啲。麵粉同埋另外嚟講咧就係普通一白米咧一樣，米因為嚟講係冇加工過嘅，但係麵粉咧就因為加工過，咁令到個果粒細咗，所以麵粉嗰個嘅升糖指數咧又會係即係增加咗噶啦。咁而另外嚟講咧，有啲嘅譬如水果方面咧水果方面嚟講咧，有啲比較熟嘅水果啦，或者係本身係講無好纖維嘅果汁入邊咧，個升糖指數就會高啲新鮮成個嘅水果，佢入邊含有纖維嘅時候嚟講咧，佢哋升糖指數咧又會係即係低咗噶啦。咁而同埋另外好多時食物咧，我哋唔係淨係單一種嘅，可能譬如你食個 pizza， 其實一個 pizza 入邊佢入邊有澱粉質、有脂肪、有蛋白質，係咪？咁其實加埋，其實嚟講咧，如果喺啲研究法，我哋就係話，如果當我哋進食一個嘅單純澱粉質嘅時候嚟講咧，我哋嘅升糖指數咧就會高咗。但係如果我哋同時間食一啲纖維啊、蛋白質或者係脂肪嘅時候咧，個升糖指數咧就會係降低咗噶啦。咁即係話，其實講到咁多，講咁即係咁複雜嘅嘢，即係要均衡。當我哋食嘅時候，唔好淨係單純淨係食澱粉質，應該又要食下蔬菜啊、食下肉啊咁樣等等幾樣嘢加埋一齊食，令到你個飲食均衡咧，你個升糖指數咧就會低啦。咁又或者另外嚟講咧，再具體啲就係話，你喺你嘅日常一啲食澱粉質嘅時候咧，盡量食一啲比較係即係高纖維嘅食物，譬如五穀包啊、燕麥包啊，代替啲白麵包啊、白饅頭等等呢啲嘅食物啦。另外嚟講咧，就係盡量食一啲譬如係即係如果你可能中意食薯仔啊、薯蓉嗰啲芋蓉嗰啲咁樣咧，咁其實情願係成個食，就唔好話磨爛咗去食。頭先講過果粒較大嘅嗰個升糖指數係會低啲嘅。當你磨爛咗佢，
你再煮到好爛曬、綿曬嘅時候咧，個升糖指數就會高咗㗎啦嚇。咁而另外嚟講咧，頭先講代糖啦，咁其實代糖其實我哋都會分開兩大類嘅。第一類咧就係含熱量，一類咧就係唔含熱量嘅。含熱量嘅咧就係叫一啲嘅糖醇類嘅即係代糖。咁呢啲嘅代糖嚟講，其實都係含熱量嘅。咁但係點解嚟講咧？就係其實可以愛嚟做代糖咧，原因就係話佢嘅甜度咧比起砂糖高好多，即係話你用少少咧，你就已經可以代替大量嘅砂糖㗎啦嚇。咁但係因為咧佢都係含熱量嘅，所以都會影響體重同埋血糖，所以咧就唔應該係大量進食嘅。咁而同埋另外咧，食得太多嘅話咧，其實你會肚瀉添嘅。另外咧就係一啲唔含熱量嘅代糖，例如係 Equal 啊、Splenda 等等啦，即係大家可能去啲餐廳咧，可能你問佢攞代糖嘅時候咧，基本上佢都會俾呢兩種你㗎啦。咁呢啲代糖其實係唔含熱量嘅，但大家即係好多時我都會接觸到好多人問嘅時候就係話：喂，食代糖會致癌㗎喎，係咪咧？咁的而且確咧，就喺一啲嘅動物嘅研究度發現咧，就係話食大量嘅代糖咧，就會有機會咧可能會致癌嘅。咁大量點解為之大量咧？嚇，咁我哋嘅研究發現過嚟講咧，其實只要你每公斤嘅體重，你每一日你唔多過2粒咧，或者係1包嘅即係細包嘅代糖咧，其實你就冇所謂㗎啦，即係就唔會就好健康安全㗎啦。咁即係話如果你60公斤體重，你一日你唔多過120粒嘅代糖，咁就係絕對冇問題嘅。咁但係即係你計下條數，其實我食極都冇可能係多過120粒嘅代糖㗎喎。所以話咧，其實一日正常嘅用量咧，其實我哋嚟講咧，其實係用代糖其實係好過你。如果你真係想食甜嘢而去落普通砂糖嘅話咧，有啲人話我落好少嘅就半茶匙嘅咋，咁我都情願你落代糖，好過你落半茶匙嘅糖嚇。咁而另外咧，頭先講過啦，即係嗰個之前講嘅就係話，除咗肥胖之外咧，仲有就係話高血壓咧都會增加我哋患糖尿病嗰個嘅機會嘅嚇。咁就係所以嚟平時嚟講咧，我哋都要控制我哋嘅血壓，咁就係透過低鹽嘅飲食啦，去控制我哋血壓啦。咁個鹽分嚟講咧，就係正常我哋咧一日咧就應該唔好多過2400毫克嘅鈉，即係咧就係1茶匙嘅鹽。如果平均3餐嚟講咧，就每一餐盡量唔好多過1/3茶匙嘅鹽或者半茶匙嘅豉油啦。咁除咗鹽同埋豉油之外咧，其實好多食物都含鈉質嘅，例如係魚露啦、味精啦、蝦醬啊、腐乳啊，或者係一啲醃製嘅食物啦，其實都係含高鹽分嘅嚇。